大家好，我係露娜，今日想同大家整湯嘅銀針粉。平時茶餐廳、酒樓都好少有銀針粉可以食，想食呢就自己屋企整啦。銀針粉其實係客家傳統麵食，佢又叫做老鼠粉。以前嘅師傅呢，有啲麵團唔想嘥，所以呢就將啲麵團搓咗兩頭尖尖，中間肥嘟嘟，咁就做咗個銀針粉啦。老鼠個名唔好聽，所以呢之後就跟咗個外形叫做銀針粉。呢條片呢，我會講用啲咩配料去整個純天然同埋好清甜嘅湯底，同埋點樣處理個銀針粉好啦。大人細路都好啱食，大家記住睇到片尾，同埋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話俾我知你中意啲咩食譜，第日我哋一齊整。其實銀針粉呢係澄麵同埋木薯粉加啲水加啲油去搓出嚟嘅，咁所以大家呢記住即日買呢就最好即日食啦，千祈呢就唔好隔過夜放入雪櫃，如果唔係呢第日變硬咗就唔好食噶啦。半斤先，半斤好，5蚊啦。最後我就買咗10蚊，10蚊一斤嘅銀針粉，就係我兩個仔同埋姐姐嘅下午茶4人份量啦。節瓜要揀啲短身、圓碌碌、有光澤同埋多毛，咁就代表佢夠嫩啦。跟住買咗20蚊免治豬肉，因為我哋自己整湯底純天然，咁所以想要啲肉汁。我哋買啲配菜先，呢款係秀珍菇、白蘑菇，呢款呢就係杏鮑菇、金菇啦。咁買邊款菇呢都 OK 嘅，睇你自己中意。咁今次我就買咗白蘑菇同埋杏鮑菇，8蚊一包。一齊睇下用咩材料整個湯底啦。有節瓜1條，咁紅蘿蔔呢，其實我想攞佢個顏色同埋少少味，咁所以呢，我就用咗1/3條嘅啫。如果你想整番茄湯底呢，就可以落1個番茄。咁蝦乾呢，就準備少少啦。咁菇方面呢，你就自己中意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買咗杏鮑菇同埋白蘑菇，咁但係最後呢，我其實就淨係落咗杏鮑菇嘅啫。咁蔥呢，可以準備少少，就愛嚟做裝飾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全部啲材料啦。如果你想要南瓜湯底呢，咁就可以加啲南瓜。其實我好中意食銀針粉嘅，呢排呢，喺大家樂買咗幾次呢 set 早餐。你而家見呢，佢係南瓜湯底跟啲蟹柳，咁另外一次呢，就係跟啲菇啦、紅蘿蔔絲啦、有啲蝦米啦，同埋啲菜脯。咁佢都係用咗啲蔥咧去做裝飾。咁你見到有幾種顏色咧，好似靚啲啊嘛。咁另外一次咧就係用紅蘿蔔絲啦，跟住佢有啲肉絲，咁都係有啲蔥啦，咁同埋啲蝦米。咁所以咧就睇下你自己中意落啲咩配料咧，咁就去整，咁好好味噶。我哋準備一啲蝦乾，你可以用凍水去浸，浸完啲水咧可以留翻嚟整湯底嘅。但因為今次有啲趕呢，咁所以呢，我就用咗熱水去浸軟佢。跟住我哋醃下啲免治豬肉，咁西式嘅醃法呢，好多時候都係落啲鹽同埋胡椒粉。咁但係我哋中式呢，就通常都係用豉油啊、糖、水啦、生粉同埋一啲油去醃佢嘅。大家就盡量唔好落鹽去醃個肉啦，因為鹽呢會令到啲肉會實啲嘅。咁同埋煮出嚟呢就冇咁滑，咁同埋冇咁有味咯。咁就用豉油就比較好啦。其實醃肉呢都好有學問噶。咁我哋最好呢就分2次去落個醃料，咁樣呢就會令到個肉更加有味道同埋嫩滑啲。秘訣就係先上色後鎖水，個意思就話呢，落咗有味道有顏色嘅調味料，好似豉油啊、老抽、糖咁樣。咁你等佢入一陣味之後呢，我哋就再落啲水。咁樣可以令到個肉呢鬆化一啲，落啲生粉呢就可以令到個肉更加嫩滑，同埋鎖住佢入面嘅水分。咁再落啲生油呢，咁樣呢令到個調味料更加鎖喺嗰個肉入面啦。咁大家記住醃肉調味料嘅先後次序啦。呢啲杏鮑菇呢好肥美嘅，咁點樣切呢就睇你自己中意啦。
通常如果我哋直接炒個杏鮑菇呢，我哋就將佢切薄片啲，咁啊大概1蚊個硬幣厚度咁上下啦，咁樣呢就會容易啲熟，咁啊受熱就會好啲。你又或者可以將佢切做絲狀，好似啲肉絲咁樣一條條。如果你整湯嘅話呢，可以將佢切大嚿啲，大嚿啲呢就有多啲口感，咁食落去呢就煙韌啲嘅。切得大嚿嘅杏鮑菇呢，都好啱去炸啦，又或者去點一啲醬油食嘅菜式咯。如果你要炒啲菇呢，就最好之前蒸一蒸先，等佢菇入面啲水分呢出一出嚟，咁你炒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出咁多水啦。你見到我今次示範呢，切咗唔同形狀嘅菇俾你睇咯。咁今次我哋整銀針粉呢，就冇特別要求話要咩形狀嘅，咁啊就你自己中意。我哋準備下啲節瓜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將佢刨咗皮先啦，跟住呢，就將佢切一件件。咁節瓜呢，就可以幫我哋消暑清熱、解毒利尿，同埋幫我哋去水腫嘅。咁節瓜一樣嘅，你中意咩形狀呢？你就自己切啦。開頭都有講，我哋加啲紅蘿蔔呢，係想個湯有少少紅蘿蔔嘅味啦，咁同埋俾啲顏色佢嘅。咁紅蘿蔔呢，可以幫我哋護眼啦、護皮膚同埋抗氧化添。但係佢入面嘅胡蘿蔔素呢，其實有細胞壁同埋膳食纖維包圍住佢。咁如果我哋生食啊或者係榨汁呢，其實最多呢就可以吸收10% 嘅胡蘿蔔素嘅啫。有2個方法幫我哋吸收胡蘿蔔素。咁第一呢，就係水煮或者燜個紅蘿蔔。咁第二呢，就用油去煮個紅蘿蔔，因為胡蘿蔔素呢係脂溶性嘅維他命，咁佢溶喺脂肪入面，咁所以呢，我哋要靠食物嘅脂肪呢，佢先能夠被吸收同埋被消化嘅。咁今次我哋銀針粉入面嘅湯呢，都有肉碎噶嘛，咁可以幫我哋吸收呢個胡蘿蔔素噶。浸軟咗嘅蝦乾呢，你就拎去切碎佢啦。我啲仔食完之後呢，就話下次想要大粒啲，咁所以大細粒呢，你就自己因你中意啲咩口感啦。蝦乾嚟講呢，其實佢入面有豐富嘅蛋白質，甚至乎比魚啊、蛋啊、奶啊高出幾10倍添。咁同埋呢，佢仲有維他命 A 啦、胡蘿蔔素啦，同埋佢脂肪含量比較低啊。咁主要呢，佢入面係有不飽和脂肪酸，可以幫我哋預防冠心病添。而家我哋每樣材料呢都各自整好晒啦，可以準備整湯銀針粉啦。我見屋企有個紫洋蔥，所以我又切埋佢，加落個湯底嗰度。咁洋蔥呢可以幫我哋降血脂，同埋防止動脈硬化添，好有營養噶。開頭都有講，銀針粉係澄麵同埋木薯粉，加啲油、加啲水去搓出嚟嘅。咁所以本身呢，銀針粉呢都有好多油喺個面嗰度嘅。我哋買咗翻嚟之後呢，就首先用啲清水去沖一沖佢表面嘅油分。但係你會發現呢，揾水沖呢，沖唔晒佢啲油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會出水，但係呢就好快嘅。水滾之後呢，落完嗰個銀針粉就即刻好撈翻起上嚟啦。因為純粹係去一去表面嗰層油，因為你煮得耐呢，個銀針粉會爛啦，咁同埋會變漿糊噶。咁一陣間呢，你加唔到落個湯底嗰度做湯銀針粉噶啦。出完水呢，你會見到有好多油喺個面嘅。咁我哋自己屋企食就盡量去一去啲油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可以開始整個湯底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放晒所有材料落個煲入面。節瓜啊、蝦乾啊、紅蘿蔔、菇啊、肉碎啦、洋蔥都全部放晒落去個煲入面。咁大概呢，就煮佢20分鐘左右啦，因為要等佢出下味。有時呢，我就會煮到大概3個字度呢，就熄火，咁就焗下佢，唔好開蓋，等佢出多啲味。咁你煮完3、4個字之後呢，就自己落啲鹽去調味啦。咁我哋個湯底呢，係冇落味精啊、雞粉啊，全部都係純天然嘅食材呢，去整個湯底出嚟嘅。咁如果你話有豬骨嘅，咁當然可以落埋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快捷嘅話呢，呢啲配料呢，都已經夠味噶啦。
咁我煮到咁上下呢，就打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你見到呢都好多料啦，咁啲湯呢就好清甜嘅。咁而啲顏色方面呢都幾靚啊，又有橙啊、綠啊，跟住有啲啡色啊、紫色、白色咁樣，咁睇落去都幾吸引啦。鹽呢你就睇下落幾多啦，因為個個口味都唔同。咁你調啱晒個湯嘅味道之後呢，最後就可以落埋銀針粉噶啦。因為本身銀針粉呢都已經熟噶，咁所以呢就滾翻起呢就可以食噶啦。因為本身個銀針粉呢都係用油去搓出嚟噶嘛，咁所以呢我哋整完嘅湯底呢都會有油喺度嘅。咁如果你唔想咁多油喺面呢，咁你就用個油格呢自己再隔一隔啲油啦。畢咗落碗之後呢，咁就可以加啲蔥做裝飾。咁今次想同大家整嘅家鄉肉碎湯銀針粉呢，就已經整完啦。希望大家呢都試下整，留言話俾我聽，覺得個食譜點。咁今次呢整湯銀針粉呢，咁我哋整完就有啖湯飲下啦。咁同炒銀針粉呢，其實兩個食法嚟嘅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，同埋 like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支持下。希望下次好快又再同大家空氣中分享，多謝晒。